咁各位有冇出句睇啊？未到你講嘢啊，坐定啦！都唔係你話事嘅唔係你話事，我哋業主話事，坐低。唔係你話事，你叫我等你坐定。交咗好多次啊，九哥，你份糧嚟啊！唔係你話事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！係啊，你而家食緊你係啊！我哋係咁多個業主啊嘛，你係業主點啊？係啊，我哋業主點啊？後面都全部都係業主啦，我哋全部都係業主。你係業主咁點啊？後面全部都係業主啊！我都係業主啊！咁係咪你一個話大事啊？係咪你代表講嘢？係咪你代表講嘢？我哋咁多人喎。開會，根據法定開咩會啫？呢度成份議程都唔開啦，開咁嘅流會，你傻㗎？收台書啦，唔好講咁多嘢。關你咩事啫？本事嘅女人都係要影啫嘛。搞乜嘢啊？去土地收台書啦，去冇講嘢嘅。關你咩事啫？阻咩啊？阻住你哋開埋呢個垃圾會啊！用自己個方法做咩？阻住你哋而家。第三個議程。咁啦，對住你啲廢人啊，梗係冇用啦。咩第三個議程啊？第一、第二個我都唔知咩會嚟嘅，開咩第三、四個會議啊？咩收工啊？按朝詞啊！冇，我哋班友都咁賤，保護你個老細啦！狗，同我收工走啦，收工！你哋老母！正人渣嚟㗎你！有得佢放工，喐你啊！喐佢做咩啫？我俾佢放工啦！嗰時我話攞律政你咩學位啊？我碩士學位，你個碩士學位邊度得翻嚟㗎？你個撚樣！你都話假道理，我想問你啊，你做我點揀啊？咁基本上屋苑個公契規定咧，就唔可以喺度展示任何宣傳單張嘅。如果你想展示嘅，可以先同管理處申請，好冇？你唔好又講嘥氣啦！咩宣傳單張？呢啲係唔係宣傳單張？我哋係業主嘅通訊，亦都可以。所有告示你都要申請過先可以擺嘅，唔好意思啊。我邊個話啊？公契寫明，唔係我話嘅。寫明。我哋將公契出嚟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基本法啊，基本法、人權法係出嚟，你公契基本。只啱嗰度。簡直咧，我你哋做咩專業管理啊？你講啊！唔使咁勞氣，唔好咁勞氣。唔係勞氣，我係睇唔過眼。我想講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本身啊，我跑緊馬㗎，我揾緊錢㗎，我都要落嚟啊！係啊，太離譜啦！唔該，你哋做好自己本分啦。冇可能唔該收咗佢。唔收，同你傾偈，即係勁撲街狗嚟㗎，真係。佢有人玩，咁多人做狗，係指住你嚟鬧我四眼狗。大家冷靜。同你，但係呢啲狗咧就唔使尊重嘅，食屎嘅。唔似㗎啦。你諗下先啦，真係得食屎狗行咗去就算㗎啦。唔啱咪真。哦，咁冷靜啲，咁我叫佢坐翻去處理翻其他事啫。翻食屎狗出嚟啊！食屎狗。唔係佢。喂，飛嚟啊！你冇啊？我告你飛嚟啦！嗱，我哋講咗7點鐘，你如果再係咁，我同你玩到通宵今晚，咁樣都有嘅。咁我叫咗你唔好收嘅，唔好收啊！關住你啊！關叫你收嘢㗎。哦，整爛咗啦呢度。賠錢咯。賠啊！佢哋打工嘅啫，管理公司要 charge 嘛，我梗係對住佢啦。你做牽頭做嘅，我哋都講到明，講咗7點鐘我哋收 band， 你而家同我玩大佢啊！你中意玩啊嘛？你今晚你都唔好收工啊！嘅公道嘅，你玩啊嘛，中意玩啊嘛！即係攞個心出嚟。好，散會，你收皮啦！你收皮啦，散會。嗱呢個好有趣味性嘅環保節能計劃，我諗大家咧啲街坊咧今年都收到好多唔敢使嗰啲信啊，就話讓我打印法、留家輝食晒嗰40萬政府錢都未食到嘛，我都話啦。嗱我講多次，好鄭重講嘅喎。如果你覺得我哋真係食咗錢咧，唔好話係打999，真係打999，唔好嘥時間。呢個有權唔俾嘅咩？喂，唔係你講嘅喎，呢樣嘢唔係你講嘅喎。嗱，好緊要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好緊要。可唔可以唔
係你講嘅，佢可以如果佢覺得唔啱嘅，我唔啱嘅告我。嗱，你個問題啊，我重新解釋一次。因為你重新解釋一次。如果你擺喺度，咁你公司用嘢你點解？佢話事嘅咩？話唔話事都唔係警察話事。你依家同佢話事人咯，你依家同意佢話事人，整啱你講乜啦？但係頭先你就係講話要佢，咪就係咯，你唔係要我哋同意嘅咩呢度？我未講完已經斬咗，點解要佢哋同意咧？因為咧，你覺得唔緊要，佢話公務裏邊咧，咪告我咯，咁簡單。佢有職責。尊重你嘅啫，我係唔妥呢只狗嘅啫。嗱，咁樣啦，好冇？佢都係做嘢啫。咁市民想做咩先？我而家同你傾緊，你都係做緊嘢，我同你傾緊。呢只狗嚟嘅呢只。佢順應居民嘅意願嘅。你哋公司咁樣啊，即係做啦，你放低呢隻手，唔好手講嘢好唔好啊？咩啊？好唔好冷靜少少好冇？冷靜少少，冷靜少少，大家只係大家財社嘅我咯，業主嘅我咯呢度。大家冷靜好冇？嗱，我都唔係話特登針對邊個對邊個，不過公契寫明嘅好唔好？我哋呢度係業主嚟嘅，我哋都明白，但係所有業主都要。遲早一鑊有一事件會發生㗎。佢維持秩序啫，佢哋三個都係維持秩序啫。做緊嘢好冇？真係㗎，你哋唔好成日喺度搞啊！我哋只不過而家見主席出嚟咋，唔係要你哋嚟搞啊！佢遲早都唔嚟見我哋日日都係咁，我哋得閒我哋就係咁㗎啦。佢冇條件、冇要求、冇錢嘅，使乜要做主席啫？劈酒啊，唔好做啦！日日都唔揾唔同人嚟搞法嘅，你估而家收爛數啊？今日嚟我哋屋企收爛數喎！你個禮拜都唔同人嚟㗎，咁係咪為我哋呢度屋企收爛數啊？我覺得係啊！我只不過想見你個主席啫，咩事啫？你冇利益做咩嘢主席啫？冇利益去劈炮啦，成日俾人鬧老鬼仔，我哋好過癮啊！父親節啦，我係老豆，我都走落嚟啊！係因為你歧視做得好嘢啊！係啦，做得 very good， fantastic， fuck off！ 咁你咪揾個經理揾咯，細職員，經話你咁大聲叫人收嘢。咁我哋嘅職責係要叫人收嘢㗎嘛。啲嘢你要做啦，佢。而家咪做緊咯，咪俾你鬧緊咯。鬧緊冤份啦，我出糧俾你㗎嘛。係。